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 Seeko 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我哋睇一睇呢套就係叫做 Also Think Quick 係啦。咁佢全套咧呢個全套係啦，咁就有5冊，咁由 Level 1到 Level 5嘅。咁我哋一齊睇睇佢內容啊。係啦，先睇睇呢套Level 1。咁Level 1咧大概有80頁啦，佢薄少少嘅，因為佢啲題目咧就比較簡單啲。咁適合咧就小一至小3係啦。咁 Level 1咧就係基礎題目係啦，我哋一齊睇睇佢內頁係啦。咁一開始有啲比一比係啦，譬如呢題啦，從第一行拿走多少個三角形咧，到第二行才能使兩行同樣多，呢啲比較基礎少少嘅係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啲排規律啦，係啦，排規律都係一啲好基本嘅奧數題，係啦，排規律啦，對等啦，係咁，仲有啲推理應用題啦，係啦。呢啲其實推理應用題咧都好有趣嘅，係啊。咁其實我有另一條片咧，都係講關於奧數同埋嗰個普通數學科嘅分別，大家都可以參考翻，睇下自己有冇需要係啦。OK，咁跟住呢本就 Level 2技巧電機係啦，都睇睇佢嘅內容係啦。呢本由 Level 2開始咧，佢有百幾頁啦，就會厚好多嘅，係2、3、4、5都係。咁譬如呢啲找規律啊、圖形運算啊、一筆畫啊，呢啲都係比較奧數係比較熱門嘅題目，係啦。呢個一筆畫，其實呢個幾好玩嘅，係啊，都好具思考嘅，係啊。呢個都係 Level 2技巧電機，係啦。火柴遊戲係啦。咁目錄咧，其實我哋都擺咗上我哋嗰個 website， 大家都可以參考翻，嗰度就會比較多內容睇到，係啦。咁就到係啊，呢本就 Level 3係啦，大概3次性班式用係啦。嗱，咁有啲直樹問題啦嚇，咁譬如路長10米，每隔2米種一棵樹，頭尾都種樹嘅話，一共要種多少棵？呢啲都係典型奧數題目，係啦，佢都有百幾頁嘅呢本，係都有百幾頁，係啦，技巧同埋速算，係年齡嘅問題，係啦。OK，Level 4係啦，咁4至5年班，咁問題比較深啲嘅啦，譬如呢個分數比較。小數速算淺講啦，分數計算啦，咁呢度睇翻係啦。咁呢度我頭先都講過呢個目錄咧，我哋擺晒上網㗎啦，都可以參考翻大家。呢度分數同埋循環小數啦，係啦。題目比較複雜啲㗎啦，開始Level 4就係質數、合成數同埋分解質因素係啦。OK，Level 5大師之道係啦。佢目錄啦，因式分解2排列問題係啦。咁佢其實咧呢套奧數練習咧就好在咧，你每做一個項目嘅時候咧，佢都會有少少解釋或者好基礎咁教你點做喎，係啦，就唔使自己我完全唔識就做唔到，咁就唔會咯。係呢個因式分解係啦，成本利潤同埋利息。係啦，咁最後呢度，咁可以上翻我哋個網站呢度啦，或者 scan 呢個 QR code 咧，都可以睇到呢套一套5本嘅奧數 Think Quick 嘅內容嘅，係啦，咁多謝晒大家，今日嘅介紹係咁多。